話說咧，今日咧我趕住翻屋企咧，我搭的士啊，我今日醒起一樣嘢，我搭的士係我好中意同啲的士司機喺度傾偈。之後咧，佢話咩的士司機咧，佢就話咧，佢唔知佢喺度鬧嗰啲極醜惡，佢係咁講。佢點鬧咧？佢話咩？佢話講咩？早幾日咧，我啊裝咗嗰個咩鏡頭，即係嗰啲行車記錄儀，佢係咁講。之後裝下壞鬼咗，佢係咁講。但係冇所謂嘅，佢話壞鬼咗，我照樣。佢話咩有個嚇鬼作用。之後佢話咩有一日咧，唔知講咩車一個乘客，有個女乘客，哇咁靚呢球！佢又車一個女乘客咧，唔知翻去魚欄。咁啊，女乘客咧就係咁嘔啊，係咁嘔啊成。之後咧，個司機就話啦：喂，着兩你都俾翻啲清潔費啦。佢話如果你嘔污糟啊車，因為佢話咩嘔車咧，佢有啲位好難洗，同埋有陣味嘅。佢話嘔咧，佢話因為通常例如話啲友就算趌個頭出嚟嘔落窗邊咧，佢話咩？佢有時有啲污糟啊，嘔落去個窗嗰個罅嗰度咧，佢話好難洗嘅，真係要拆出嚟，唔知點。咁我喺度同嗰個乘客傾啦。咁一開頭咧，個乘客咧就諗住話俾200蚊嘅，個司機都話好200蚊，加多200蚊清潔費就算數。之後後來咧就嗰個人咧就佢話咩個乘客賴皮，個賴皮咧就話就咁想話咩？佢話咩我俾100蚊，佢話咩俾100蚊，跟住佢話咩車費90幾蚊，佢話唔使找，佢話咁樣就當俾個清潔費。之後個司機話黐線啊，佢話之前講好咗啊嘛，佢話你咁講仲火。咁啊，即係一輪擾攘之後咧，跟住嗰個人咧就即係話唔肯俾啦，跟住個司機就諗住報警，跟住司機一報警咧，跟住佢話咩嗰個女乘客咧就開始癲啦，佢話咩喺度搲嗰個倒後鏡，佢話掹爛咗啊，喺度狂拍架車定點啊，之後佢話咩司機一驚咧嚇佢一跳咧就即刻撳，跟住即係個腳掣咧唔小心撳咗落去就向前懟，撞毀咗落去嗰個。撞鬼咗落去嗰個前面架車度，跟住你結果話好大件事啦，喺度揚嚟揚去 ，we 咁樣啦，跟住咧就差人嚟到啦，差人嚟到就差人咧第一句事，你知唔知講咩啊？佢話咩啊？呢單案啊當大家無數啦，算數啦。佢話唔好搞咁多嘢，個差佬就係咁講，唔好搞咁多嘢啦司機你賠晒啲錢就去嘛咩？你因為你冚到架車定咩？跟住個司機咧就即刻發電，佢話即刻話黐線嘅。佢話而家我俾人嚇啊，咩俾人拍架車，仲要我賠錢，佢話傻咗啊！跟住佢就話，跟住咧嗰個司機佢話正，佢話雖然我個行車記錄儀壞嘅，之後佢咧我話佢扮嘢，佢扮嘢撳個掣啊，嘟，之後就兇佢就兇個極醜喎，佢就同佢講嗱，我呢度咧有行車記錄儀，佢就冇講話咩我錄低，佢話你睇下我呢度有行車記錄儀，之後你見唔見到我呢部智能手機我個 iPhone。之後我錄個音㗎啦，啱嗰啲。之後個司機跟住佢話咩差佬啦個態度，佢話即刻轉變啦。佢話得，佢話我而家幫你處理。之後佢就喺度幫佢問，即係喺度同嗰個女乘客喺度拗數。之後咧就成功咧，就唔知佢話而家跟住嗰個即係調轉槍頭嘛。而家差佬就狂話你喂，你快啲交嗰啲錢啦嚇！如果唔係搞上差館你仲大鑊啊！點草了事。佢話你即刻俾錢。佢話你即刻俾800蚊，跟住件事就當無數。但係司機就話好，佢話攞咗800蚊，佢話好啊，就咁解決。之後佢話其實我根本個司機就話其實我根本冇錄到，我都係淨係同佢講我有行車記錄儀啊嘛。佢話咩錄音？我識鬼用啊！我識鬼用啲智能手機錄音啊！佢話咁講，我撳隻手喺度嘟，佢鬼知啊！佢係咁講。之後就係咁。之後佢話仲有另一單嘢，佢話咩佢話咩試過有一次咧，佢話咩佢載個乘客啦，佢話咩載個乘客，跟住咧佢話咩乘客咧就落車嘅時候咧，佢話唔知一開門嘅時候，好啲下睇下點啦，俾個直線，個乘客咧一開門嘅時候咧，佢話戇居，佢話開到鬼咁大力，佢話黐孖筋，唔知咁大力開門做乜鬼，即係一嘢坑咗落去隔離部車嗰個車廂嗰度。咁咧佢話咩隔離架車咧，佢話大鑊，原來律師嚟嘅，大鑊啦！佢話呢下一隻冚落去，個律師即刻喂你咪走啊！佢話你咪走，即刻報警，即係差人嚟到啦。即係差人咧就同嗰個司機講，喂，佢話一係你同乘客一人夾錢，佢話咩一人各俾1000蚊，件事算數之後，跟住佢話咩我即刻佢話 hi auntie 啦，佢話嗰個司機就我即刻 hi auntie 啦，黐鬼線！佢話又唔係我開門嘅，關我蛋字嘅感覺。佢關我蛋字啊！
佢話照我又唔係我開門，喂人哋話個乘客開門做咩要我賠錢啫？之後嗰個差佬咧，佢話嗰個極醜惡咧就喺度兇佢就話喂。我你係咪多事啊？我你係咪搞咁多嘢啊？係咪要搞咁多麻煩嘢啊？佢係想快快草草，又係想草草結案，叫你咩填咩賠償紙定乜鬼嘢？之後嗰個人跟住咧，嗰個的士司機又重施故技，又喺度撳，又喺度嘟嗰啲咩手機喺度撳啊，扮錄音，又喺度碌嗰個行車記錄儀。佢話不過今次佢話整好咗。之後咧，不過咧，佢話佢發現到一單嘢，佢話咩？發現到一單嘢，佢就話奇怪啦。佢就留意到咧，嗰個律師嗰個，佢話的士，佢話我哋架的士就紅色㗎，咁咧佢話律師嗰架車就黑色嘅。佢點解撞花嗰個位置有啲黃色嘅咧？佢話奇怪，跟住佢就特登問個差佬，佢話喂，差人先生啊，咁奇怪，我架車係紅色。跟住佢架車係黑色，點解紅溝黑變咗黃啊？點嚟嘅呢啲跡啊？佢係咁講。之後跟住咧，嗰個極醜惡就開始轉態度，話冇多事。佢話你啊，總之你唔賠就得係嘛？佢係咁講。跟住佢就唔知咩喺度，佢又即刻調轉槍頭，係咁逼個乘客，你而家即刻俾啊！唔知點樣，佢話咩？個乘客就唔知點樣俾下，俾4000蚊啊！咁講啊。跟住佢又話咩？佢話如果我話嗰陣時啊，佢話嗰個司機話，如果唔係我行車記錄儀壞咗，佢話我即刻佢話我賣咗單案之後，我照樣擺上網，我睇個差佬啊點玩啊，佢係咁講。佢話咩？等件案我冇事之後，我啊照擺上網。佢話又冇話法例規定話嗱呢單嘢你完咗你冇得擺上網或者點，我就照擺。佢話等下香港市民評下公道，我話評下你。佢超醒呢個的士司機啊！你點睇？差人先生又話告佢啊，係嘛？你意思啊？佢差唔多。總之佢就係啲差人就係嗰啲態度咧，就佢話咩？通常有話咩差佬啊，喺度個評香港啲紀律部隊差佬。個香港啊700萬人啊，佢係咁講咩？佢100%，佢話咩1000%嘅人口都冇啦。佢話嗰啲差佬紀律部隊點管啊？管邊有咁多時間啊？佢話咩？佢話草草了事，佢話趕住收工啦。佢話得鬼閒搞咁多嘢啊！戴翻頭盔先，呢個係我都係聽嗰個差佬講嗰啲數字啊，可能唔正。我聽嗰個司機講嘅，我聽個的士司機講嘅。以上言論不代表啊達叔嘅全部都係道聽途說，我都係引用翻嚟嘅啊。咁啊，佢話管唔住，佢話通常咧都係佢話盡量完咗件事啊。佢話最叻就係叫你簽個咩無數紙啊定咩，總之佢話有張文件就係話你唔會再即係咩願意賠償咁啊算噶啦。佢話跟住就唔會落案啊，唔會搞到上差館啊或者點。